第二條個重點咧就會喺呢個向量積嗰部分嘅。咁即係如果用英文講就係 cost product 啦。咁樣我哋睇一睇咧呢個點計先。咁就我畫咗幅圖出嚟啦。首先咧我當呢個 OP 咧就會係一個 5i 減 10j 啦。OQ 咧就係 5i 加 10j 加 10k 咁樣。O 係原點嚟嘅。咁另外 R 咧就係 PQ 上面嘅一點2:3嘅咁樣。咁首先咧 A 部分佢問你 OP cos 呢個 OR 呢個咧揾呢個向量積嘅情況嘅。OK， 咁就首先咧我哋要揾到 OR 先喎，係咪 ？OR 即係呢一支嘅向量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用呢個節點公式咧去計一個出嚟先。咁就重溫一下先。首先咧我哋就係將 OP 呢支 vector 乘遠啲個比例，即係乘3呢個部分。再將 OQ 呢支 vector 乘遠啲呢個比例，即係2，分母就係2加3，將兩個比例咧加埋佢咁樣。好啦，咁喺呢度咧，你如果已經能夠用到呢個節點公式咧，就會攞到第1分嘅啦。好啦，之後個運算就唔多講啦，就會計到 5i 減 2j 加 4k 嘅。OK， 好啦，咁然後咧我哋有咗 OP 同 OR 之後咧，就計下佢哋嗰個嘅向量積啦。向量積咧，我哋可以用行列式嘅方式咧去計嘅，咁樣。咁啊解釋下先。首先第一個橫項就係 ijk 啦，第二個橫項咧就係 OP 前邊嘅係數啦，即係5-10，咁佢冇 k 嘅，所以就係0啦。OK， 另外咧第三個橫項就係 OR 嘅3個係數，就係頭先計到5-2同埋4啦，咁樣。咁計行列式嗰個過程咧，我就又係唔多講啦。咁咧個運算最後出到嚟咧就係-40i 減 20j 加 40k， 去到呢度咧就會攞到你嘅第2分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到 A 部分完成啦，到 B 部分啦。B 部分咧，佢就想問利用 OP 同 OR 同 OR 啦，咁形成一個平行四邊形嗰個嘅面積嘅。OK， 咁其實咧呢個相當簡單，呢個計法成日都會叫大家計噶啦，就直接咧就係將 OP cos OR 嗰個結果嗰支嘅向量咧計翻佢個大細出嚟就得啦。咁只要你知道呢條公式咧，就可以攞到第3分。好啦，咁所以即係頭先計出嚟嗰個結果啦，-40i 減 20j 然後再加翻 40k 之後呢支 vector 嘅大細啦，咁樣。咁然後咧用一個類似不是定理啦嚇，即係每個係數嘅2次方加埋佢再開翻方咧，就可以揾到答案。最後就係60嘅。咁去到最後呢度咧，就會攞到第4分。咁長題目經常有呢個問法嘅，就係咧喺 A 部分同 B 部分咧就未牽涉到立體嘅項目裏邊咧，純粹計佢個向量積去揾個答案啫。咁就完成咗啦呢個部分。C1 咧就同立體有啲關係啦。咁首先咧佢就話有支向量喎，咁叫 ON 咁樣。咁 ON 咧係等於 lambda 乘以頭先 A 部分揾出嚟嗰支嘅向量嘅喎 ，OP cos OR。咁lambda 係一個實數嚟嘅，佢話 OK。咁首先佢叫你證明啦 ，NR 同埋 PQ 咧係正交嘅。咁正交咧，如果喺呢個平時我哋講嘅身上咧有兩條線咧，舉個例，咁我哋好似叫做互相垂直咁啦。但喺向量裏邊我哋唔會咁講嘅，我哋就會用正交嘅。咁點樣證明兩支向量係正交咧？好簡單啫，dot 埋佢，即係咧 dot 埋佢咧，即係揾翻佢兩支向量嘅純量積出嚟。如果個結果係0嘅話咧，佢哋就係正交噶啦，咁樣。咁所以首先我哋要揾翻 NR 同埋 PQ 兩支嘅向量係點樣先啦。首先就揾 NR 先啦。好啦，呢個咩嚟嘅咧？其實即係 OR 減 ON。咁OR 咧頭先已經出現咗噶啦，喺早啲嘅時分已經揾咗喺呢個 5i 減 2j 加 4k。OK， 咁ON 咧就係 lambda， 即係跟翻頭先呢一個佢俾你嘅結果啦。lambda 乘翻裏邊呢個內容啦。OK， 咁砌翻好咧就係咁啦，分 ijk 3 part。到 PQ 即係 OQ 減 OP，OQ 減 OP， 咁啲資料已經有晒噶啦。咁最後計到 20j 加 10k 咁嘅。好啦，咁去到呢度咧，其實只要你去揾 NR 呢個位咧，咁已經會有第1分噶啦。咁樣好啦，咁之後我哋 dot 埋佢啦，揾佢嘅純量積啦。咁當然佢叫啲你證明咧
應該都會係零嘅啊。OK， 應該都會係零。好啦，咁啱啱嗰個400 lambda 咧係會約走咗嘅，400 lambda 減400 lambda，咁啊，所以最後計到零。計到零嘅話咧 ，NR 同埋 PQ 就係正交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啊，完成咗呢一部分嘅內容，2分。好啦，C2咧就去到一個類似好似咧必修部分裏邊嘅立體圖形嘅題目啦。佢就問首先佢話俾你知 lambda 等於1/2嘅，即係話咗俾你知 ON 係啲咩啦，即係你可以代呢個1/2落呢個位。OK， 佢問OPQ 當呢個底下嘅三角形啦嚇，同埋 NPQ 上邊呢一個嘅三角形嘅相交角，準確至3個有效數字。咁啊，第一樣嘢要留意就係究竟我哋要揾邊隻角先，係咪先？咁係唔係 NRO 呢隻角咧 ？NRO 咁有幾樣嘢我哋要留意嘅。咁啊，究竟 OR 同埋呢個 PQ 係咪正交嘅咧？即係都可以咁講啦，即係咪互相垂直嘅咧？咁我哋要試一試俾佢睇。另外咧，仲有我哋要知道咧 ，NR 同埋 PQ 係唔係正交嘅咧？不過呢個係啦，因為 C1 已經證明咗啦。咁所以我哋首先要知道就係 OR 同埋 PQ 係咪正交先。咁好簡單咧，我哋度埋佢咪知道咯，係咪？咁 OR 咧同埋呢個 PQ 我哋都有嘅，呢兩支嘅向量啊 ，OK。咁啊唔複述佢點揾出嚟啦。咁結果咧就計到係零嘅，係零。咁所以OR 同 PQ 咧係正交嘅，即係你可以話係互相垂直咁嘅意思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另外咧 C1 都話咗 NR 同埋 PQ 係正交嘅，所以嗱，我哋要揾嘅隻角咧就係 NRO 啦嚇。咁啊，關於立體圖形嘅題目，經常都係咁噶啦。你判斷咗嗰隻我哋要揾嗰隻角咧，咁先至會有第一分啦。咁樣好啦，咁啊。去到第二部分啦，咁我哋要揾呢隻角點揾咧？咁其實都相對容易嘅呢個，因為呢度有個直角三角形，只要我哋有其中兩條邊咧，就會揾到我哋要揾嘅隻角啦。咁我哋用嘅方式咧就會係咁啦 ，tangent ORN 啊 ，ORN，咁就係 ON 除以呢個 OR， 得唔得？OR 呢支向量咧，我哋有啊，所以一陣間我哋揾佢嘅大細咧係冇問題嘅。咁 ON 咧其實係1/2個 OP cos OR 嚟嘅，咁所以變咗咁樣啦。咁咧簡單嚟講，我哋全部都會計得到噶啦。好啦，先講一講個分母先。OR 咧頭先揾咗就係 5i 減 2j 加 4k 啦，所以5嘅二次方加括弧負2嘅二次方加4嘅二次方開方。分子咧其實就係1/2個 OP cos OR。咁 OP cos OR 咧，頭先我哋計過嗰個大細就係60，咁所以乘翻1/2就得啦。最後咧計到呢一隻角咧就會係 77.4 度啦。咁樣好啦，去到呢個位咧，咁就係如果你用到 B 部分嘅結果啦，代翻落去就有第2分，最後咧就會正確答案就會有最後1分，咁就完成咗呢條題目啦。